任意妄為，俾人聽落好似好負面嘅字眼，任性唔理後果嘅。咁但係我覺得創作人正正需要呢一種膽量嘅應有嘅特質嘅。咁而任意妄為往往都係我俾人形容嘅。咁我係邊個呢？咁我係一個漫畫家曹志豪，我都會啦，第一次做主持啦，咁我都震震地嘅其實，所以我一定要揾翻啲好令我好安心好定嘅嘉賓，經驗豐富嘅。我今日嘅嘉賓黃獎。喂，大家好啊！我而家先知個節目名叫任意妄為啊，好啊，我中意呢個名，中意係啊。OK， 係啊，創作人要嘅，我覺得。因為咧，我記得咧好多之前咧，我記得喺第二個台咧都同你傾過就話，我成日都想開一個節目啦，咁入邊啊同一啲唔同嘅創作人傾偈噶嘛。你係最大力 push 嗰個嚟噶嘛？簡單講就係招呼下朋友，大家傾下偈啫，我覺得。咁好好呢樣嘢。嗱，淨係你呢個安我定晒啦，輕鬆晒啦。係啊，我哋基本上就大家傾閒偈。咁嗱，如果我定咗呢個節目啦，咁其實係主要係創作人與創作人之間嘅對談。咁我記得以前咧，同一啲創作人傾偈嘅時候咧，同一般嘅主持人係有好多唔同嘅地方，同埋有好多共通點啦。但係有好多完全唔同，因為創作嘅個餡其實唔一樣啊，所以變咗我哋其實有好多唔同嘅地方。咁今次我繼續延續落去啦。咁我首先咧，我就第一次就想探討一個或者大家都好熟嘅話題先，武俠呢兩個字。好啊。黃獎點睇啊？我梗係即係中意講呢個話題啦。我自己本身起步嘅時候係寫武俠小說。我估其實香港好多人讀者又好，咩人都好，起步嘅時候睇書咧，武俠小說我諗係一半人係睇武俠小說先。當然另外可能有一半係睇愛情小說啦，我唔知。咁但係武俠喺香港或者中國人嘅世界裏邊咧，係有一個好奇怪嘅感覺嘅，好似我哋係同佢哋與生俱來，同我哋長大一樣。咁但係嗱，我知道啦，咁你係好熟歷史啦，扮熟啦，對比我一定最熟啦。但係其實咧，講一樣嘢俾你聽，其實我歷史係我係讀書唔成噶，歷史我係最高分嘅。係咁係啊，歷史最高分就係我完全當古仔，但係我從來未攞過滿分嘅。咁因為我係永遠咧當古仔聽完之後用翻我嘅字嚟寫。咁以香港嘅教育制度嚟講，我一定攞唔到滿分啦。我想講我讀 science 嘅。我讀非經敗大嘅，咁但係歷史對我嚟講真係古仔嚟嘅，即係譬如我細個嘅時候，我覺得武俠小說俾到我嘅一樣嘢係咩咧？就係我對歷史無端端有咗一份認識，雖然可能係錯嘅，對我嚟講，歷史係不斷去發掘翻究竟我當日喺武俠小說裏邊攞翻嚟嘅謬誤係啲乜嘢？以前我好笑噶，好笑噶，即係你當你睇嘅時候，點解當日呢本武俠小說要咁樣改嗰段歷史咧？當你去諗嗰陣時咧，你就覺得呢件事好爽，因為佢改咗之後咧，個合味先出到嚟。但康熙隔籬係咪有個韋小寶咧？係啊，你睇到會諗呢啲咯。係啊，今日又點可能咧？老實，喂，喺個皇宮行出嚟就見到就去咗青木堂喎，你諗下幾好啊？嗰件事係個世界幾細啊？咁嗱，你又可以諗下就係嗰陣時嘅武俠小說作家，究竟係佢個思維真係咁簡單啦，定還是佢真係將件事變到好似個舞台劇咁樣？令到你容易啲吸收，佢就個讀者嘅可能係，係啊。咁於是你見到嗰樣嘢咪過癮好多咯，同本來嘅歷史同埋真實嗰個世界嘅分別，你睇得到嘅。咦，其實嗱，如果咁講，我覺得就係你都講咗就係嗱，首先你好熟啦，你識分辨啦，即係分開究竟幾多係幻想出嚟嘅，幾多配合故事性嘅、戲劇性嘅，但有幾多係真實嘅。咁但係你咁熟唔會有包袱咩？其實唔係咁喎，我改咗好似有啲壓力喎。係啊，講真。我睇嘅時候我點會好熟咧？如果我係睇完嗱，我先講我睇嗰 part，OK， 睇嗰部分，我係喺完全唔知歷史嘅情況之下睇噶嘛，啱唔啱？甚至我睇《西遊記》嘅時候，一開始就知道係冇孫悟空噶啦，我冇理由一開始嘅時候以為孫悟空係真嘅啫，冇錯，係咪？咁所以嗰件事情，我覺得係兩件事嚟嘅，即係我睇還睇，歷史還歷史。我細個嘅時候將佢分開咗，當咗佢係兩件事。慢慢大咗先至將佢擺埋一齊嘅啫。好啦，再大啲，我自己再去寫武俠小說啦。有冇包袱咧？少少有啲嘅。我最初想寫嘅武俠小說咧，係近期啲嘅武俠小說嚟嘅，即係近代啲嘅武俠小說。但係諗下，都係唔好諗清楚啲先。我變咗我一寫我走去寫《封神榜》嗰個世界。越近就越熟咧？越近就越熟啦，同埋越近就越真噶嘛。嗱，你有冇留意過？有人講過嘅。就係金庸武俠小說裏邊咧，越近代嘅武功越差嘅。
我又冇留意喎。嗱，你諗下，九陰真經、九陽神功、葵花寶典呢啲係好早期嘅，即係宋朝嘅武功勁啲嘅。去到清朝係咪渣咗？即係去到後來嘅時候，大家用劍法啊、百花錯拳啊，即係嗰啲咁嘅武功嘅時候，係點解啲人啲內功好似差咗啲咁樣嘅？乾坤大挪移你唔見咗噶啦，係咪？咁即係話其實雪山飛狐都算係近代算武功高強噶咯，算係啊！即係但係你又諗下，雪山飛狐佢已經係即係用兵器對策，內家心法少咗嘅，覺唔覺啊？係，即係佢冇咁神奇嗰啲嘢。但係你越遠咧，越遠古咧，你覺得咧嗰啲神奇嘅武功咧係可信性高啲。慢慢去到近代咧，冇咗嗰啲噶啦，開始就開始拳腳對策噶啦。你去到《鹿鼎記》。佢真係一招一式打俾你睇，啱唔啱？喂，仲要係佢好個主角係冇武功喎，佢避開呢樣嘢喎。又一來啦，就算佢身邊識武功嗰啲即係阿木王虎嚟到同你打一招高山流水，佢幾乎要 demonstrate 俾你睇嘅。即係如果嗰陣時有人畫佢畫俾你睇，我相信係呢一招係咁樣打嘅咁。咁但係你又諗下，一推翻上去我哋喺神鵰俠侶《射鵰雄傳》嘅時候，你邊講得到嗰招式係點打嘅啫？因為係神奇力量嚟噶啦嘛，佢已經係接近 Harry Potter 噶啦嘛，係咪？係啊，咁所以我喺度諗嘅時候唔好寫咁近代，寫遠啲，寫遠啲咧。咁我神話嚟噶嘛，我嗰個話就話武俠，實整真係 Harry Potter 嚟噶嘛，用符噶嘛啲人。但係咁如果嗱，我唔講你最近嗰本書先啦。咁你以前咧，你幻想世界中你會寫都係偏向揀遠一啲嘅。唔係嘅，我初初好想寫嘅時候，嗱，你咪因為我年紀大啊嘛，咁你諗下，我最想寫嘅時候係咩時候咧？就係70、80年代，我10零歲嘅時候，係啊，咩嗰個係咩世界咧？就係李小龍同成龍嘅年代。嗰陣時啲招式咧喺個戲院度，佢一招一招打俾你睇，係蛇拳就蛇拳，虎拳就虎拳，螳螂就螳螂，係咪？蛇貓大戰係啊，佢嗰啲係有晒招式俾你睇嘅。咁我最細個嘅時候，即係中學生時期咧，我係真係試過寫嗰啲嘅。咁嗰陣時係一招一招咁喺用文字去表達啲招式。咁其實個腦應該有影像嘅咯。有嗰陣時係有，即係真係等於喺個腦裏面拍緊嗰套戲嘅。因為嗰陣時係啱啱睇完咗李小龍一個熱潮，然之後進入成龍諧趣功夫片嘅時候，係咪？咁你嗰陣時係好想寫呢啲噶嘛？我係唔會想變成神話古仔嘅嗰陣時，因為嗰陣時係覺得呢啲先至型。係啊，咁但係咧好難做。咁當然咧係香港嘅教育制度，點容許你嘥時間出去寫本小說出嚟咧？嗰陣時係啊，咁我嗰陣時係擺低咗嘅。但係我老實講，我擺低再寫，擺低再寫呢件事喺我身上發生咗好多次。但係你即係話其實係李小龍影響大過金庸咯？對你嚟講？對我嚟講，兩個嘅影響都大。李小龍係令到我想開始寫。事實上，因為我當其時我覺得金庸已經係你冇得同佢。你冇得行佢嗰條路嘅，係佢博士嚟咁嘛？嗰陣時係咪唔知啦？咁但係喺嗰個時候，你覺得你行佢嗰條路係冇意思嘅。但係李小龍嗰個世界嘅武俠小說係唔多噶嘛？溫瑞安寫過，係啊，金枝俠者係好現代嘅武俠小說嚟嘅，係亦都寫得好型嘅。但係你諗下，嗰啲武俠小說係用空手道，啲男主角係俾人圍毆，佢要好現實咁話俾你聽，佢係可以1打2、3。去唔到4、5、6噶啦，係啊，嗰陣時係冇10個打10個嘅，嗰陣時係會打10個，佢要好現實啊，因為咁所以喺嗰陣時係有少少自己有一啲打沉自己，因為原來我哋後來我先發覺，去到嗰個世界咁現實嘅時候咧，你要佢好武係得，你要佢好俠有難度。遠期啲嗰陣時咧，嗰陣時開山劈石故事啦，係咪俠嘅程度可以去得盡啲？咁所以可以為國為民啊，做大事咯。可以做大事，係即係你去到現代嗰件事，有咩好有啲咩要武俠咧？報警啦，即係你去到嗰件事，揾警察好過啦。你自己走去捉個賊，或者嗰陣時最興嘅，即係風化案，係啊，即係為個女主角挺身而出嘅故事好多噶嘛。咁啊，點解要咁做咧？即係幻想唔到手傷陽城嗰啲啊。係啊，你喺現實世界上，你冇辦法去諗呢啲咁樣嘅戰爭場面，或者門戶之爭。咁點啫？你走去人哋個武館度踢館，好英雄咩？件事唔係好英雄啫。咁所以當你要去到比較為近代嗰啲咧，其實我覺得嗰陣時係有少少走咗死胡同。咁所以嗰段時間係唔係好成功。即係寫咗幾個，但係唔得。咁所以後來停咗，再翻嚟寫嘅時候就寫翻啲遠古時代。
俠嘅味道可以重啲。但到出版你第一本出版嘅武俠小說咧，係幾時啊？呢個就係講寫商朝噶啦，即係早幾年嘅啫。OK，哇，40幾歲人先真係寫啊，真係。咁但係講商朝，我覺得嗰件事好啲嘅原因係咩咧？即係佢嗰個人嘅價值大好多。呢個人佢可以影響到嗰個世界。係佢合嘅地方，哇！真係拳頭在近，冇辦法。佢冇辦法用手機 call 警察嚟救命㗎嘛。佢又唔可以攞支槍指住你。係啊，大家就變咗嗰個人，佢可以做多，為佢身邊嘅人做多啲嘢。即係你可能發揮異能嘅話，其實就武功就可以令你發揮異能啦。後來我又諗一件事，就係你知我又除咗呢啲，我又睇好多美漫㗎嘛。係啊，即係異能對我嚟講有好緊要嘅，即係我覺得異能呢件事係比武功更緊要。但會唔會透過武功嚟表達異能咧？所以我就諗完一大輪之後咧，我就覺得我係要將嗰啲嘢撈一撈嘅。武功同埋異能咧，如果我要將兩件事擺埋一齊嘅時候咧，我就揀咗用道術。係啊，咁呢件事係可以個變化性會強好多。咁有唔同屬性嘅道術咧，當然就嗰啲再講啦。即係曾經咧，啲人講過啊嘛，即係如果想寫武俠小說咧，就成街都係專家，個個都就係只要咧識得14個字，就飛雪連天射白鹿。係啊，少孫神合耳壁煙。個個都講專家，個個都以為自己讀咗百科全書，跟住你寫乜嘢都話你錯，因為或者再唔係話你抄，邊段出過，係咪壓力咧？但係好多人都咁講嘅，就係同意噶。因為你真係走唔出。老實講，嗱，我覺得你走得出金庸嗰個框架，你都走唔出古龍嗰個。好啦，你兩邊一齊走咧，你仲有個梁羽生，係咪？即係呢三大家喺度，你其實你要走出佢。難度好高嘅，咁但係我後來我喺度諗，就係係咪一定要武俠咧？係嗱，我覺得武俠最緊要有個俠字，咁嗰件事係一個思想嚟嘅。係啊，有一樣嘢，我覺得對我嚟講嗰個啟發好大，就係我有一段時間我走去追尋根啊，追究竟武俠小說最早係咩咧？最早嘅武俠小說，我想聽我呢樣。咁我係揾咗大輪，即係一路都推上去啦。到最後，我覺得最早應該係史記。哦，呢個。係咪？係，冇錯，唔敢否認嘅呢個。因為冇人做過佢啊嘛。係啊。好啦，我查一查出嚟，有《刺客列傳》講咗好多次啦。呢個唔追裏邊啲故仔啦。跟住仲有一本《遊俠列傳》。《遊俠列傳》咧，俾我嗰個啟示好大嘅。點解咧？因為《遊俠列傳》裏邊係冇人識打嘅。咁多個俠咧，個個都係即係靠講啦，靠有錢啦，靠多朋友啦，靠唔守規矩。嗱，我覺得《遊俠列傳》裏邊嘅俠同《刺客列傳》裏邊嘅刺客咧，其實個相似度好大。唯一嘅唔同就係呢邊打，嗰邊唔打。然之後呢邊咧係悲壯嘅被認同嘅。遊俠嗰啲咧佢都悲壯，因為佢俾政府打壓啊嘛。係。咁但係咧，其實咧佢嗰個被認同嘅程度咧，你見到係有啲唔相似嘅，即係身邊嘅人都認同咗佢哋俠啦，連阿司馬遷作者。都覺得佢係俠，但係咧當時嘅政府唔覺得佢係俠，即係其實佢有共同敵人啊嘛，就係政府啊嘛。佢嘅政府都唔係個敵人嚟嘅，我覺得佢個敵人係真係當時嘅一啲惡霸啦，或者係一啲不義嘅人啦。其實你理論上你覺得政府又要打壓呢班人，遊俠又要打壓呢班人，佢哋兩個應該聯營一齊去打壓啲不義嘅人嘅。正常你咁樣諗嘅。但係政府就係話，喂，嗰樣嘢已經我做噶嘛，你冇理由搶我啲嘢做。但係佢嘅永遠都俾佢哋搶到嘅，點解咧？因為佢永遠都接近嗰個問題嘅源頭。係，因為喺嗰個世界裏邊咧，嗰啲不義嘅事情咧，實在係太過散散碎碎咁散落咗喺民間。你要等政府嘅人嚟到幫你處理係嚟唔切嘅。咁於是咪呢一班遊俠去處理咯。咁而將攞出嚟嘅結果就係政府唔中意，揾啲方法。混咗你啦，殺咗你啦！但係其實好似俠呢樣嘢個民間英雄嚟噶嘛，其實係佢係民間嘅英雄，佢唔係政府認同嘅英雄。咁嗱，呢件事又另外一個睇法係咩咧？就係大家睇美漫會見過 Civil War 噶啦。係咁啊！喺 Civil War 大戰裏邊嚟講，佢嗰件事係到今日都解唔開噶。究竟我應該將啲英雄正規化變成政府工啦？定還是由得呢啲英雄自己去維護佢哋嘅法紀？嗱，呢班英雄係冇出過錯嘅，佢冇試過行差踏錯影響件事情。點解我要將佢哋收編變成政府工咧？
佢有理由㗎，佢個理由好生㗎喎。咁但係你又覺得啊，我硬係好想幫美國隊長㗎喎，係咪？美國隊長嗰班又好似真係英雄啲㗎喎，出糧唔得啊？係啊，你覺得吓佢做英雄要出糧嘅，點唔得喎？呢件事我唔舒服喎，係咪？咁所以人對俠呢件事嗰個睇法咧，我覺得係好浪漫地有啲一廂情願嘅希望喺度。咁但係因為呢樣嘢幾好就係我之前咧我就諗，其實好多人都面對同一個問題啊嘛，就係我點樣突破之前咧，點樣揾一個新角度去寫武俠咧？但係原來美漫幫到你喎，呢個幾特別喎呢個。美漫係嘅，其實我覺得最接近中國人武俠小說嘅文化就係美國漫畫嘅英雄漫畫。咁但係當然啦，大家個包裝唔同啦。咁所以呢個美漫，咁你有冇將美漫咧擺落你而家最近嗰本小說入邊啊？梗係有嘅，其實好難避免嘅。其實咁我哋嗱先休息一陣，我哋下一陣睇下你點用美漫嘅方法寫武俠小說先。好，美漫嘅方法寫武俠小說先。好，美漫嘅方法寫武俠小說。